大家當唔當我唔知啦，我當咗先啦，因為今日係聖誕。好啦，咁好開心啦，可以喺呢一度見到大家啦。咁我就見到有啲燈牌好靚嘅。呢個燈牌咧，唔好意思啊，借大家少少時間，因為呢個燈牌咧亦都係一份聖誕禮物嚟嘅。除咗大家好配合咁樣做咗呢一個燈牌之外咧，亦都喺呢一度我特別想多謝呢一個人嘅。呢一個人咧就係設計呢一個星星嘅人。呢個人咧，我叫佢係被歌手迷糊咗嘅 graphic designer。冇錯啦，嗰個就係叫譚輝智啦。係啦，呢個係我叫輝智幫我 design， 跟住佢就好快做咗呢一個 design， 咁亦都大家就配合之下啦。今晚聖誕節我可以收到一份好靚嘅聖誕禮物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係好靚㗎，即係似星星嘅。咁而家咁樣驟眼睇咧就好靚嘅，係啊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好啦，咁hello，都打個招呼啦，各位雨神嘅 fans 大家好，聖誕快樂，聖誕快樂，聖誕快樂，係啦，你哋又舉高啲，佢哋又舉高啲，咁啊成場就好靚啦。冇燈牌嘅朋友唔緊要嘅，因為我都知道有好多其他嘅貴賓嚟到，咁我見到咧，大家手上都有啲熒光牌，係啦，都可以揮嘅，係啦，咁嗱呢度嘅星星，嗰度有好靚嘅燈牌，有星星咁樣，我哋過一個好愉快嘅聖誕節啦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咁跟住落嚟嘅呢一首歌咧，亦都係我自己嘅作品嚟嘅，咁都係我第一首處女作啦，都會即係唱完3首嘅話，輕快都唱首慢嘅俾大家聽。呢一首歌係叫《故障》，希望大家中意。Thank you。何時都啱淡，仍覺美，沒熒光金邊只得煙味，遊離過我宇宙，奔向過我月球，隕石墜落漆黑之中，竟共我飛，陪伴過上路才銘記，任時光堆積一出戲，從遇上的一刻走到世界盡頭。轉換角色，身邊穿梭發覺只得你。時光變改，學會珍惜愛，要記載，有記憶常在。塵埃抹開，蹤跡沒掩蓋，從結意愛道別那感慨，和時都啱淡。墜落漆黑之中，既共我飛，陪伴過上路才銘記，任時光堆積一出戲，從遇上的一刻
時光不知一出戲，從遇上的一刻走到你我盡頭，淚伴醉到身邊穿梭最愛。